請注意，此影片含粗俗用語，不適宜兒童及易打難症人士觀看。此影片絕非廣告，自費嘅屌你！你想食甜品嗰陣，直覺會諗起乜？係啱啱碌 IG 見到嗰件唔打得都睇得嘅上鏡蛋糕，定係嚿冰大過隻兜幾倍，漏多過食嗰種山形刨冰呢？香港一地都係食肆，甜品其實無處不在。嗰啲唔喺你甜品 database 入邊嘅鋪頭，分分鐘都有正嘢食㗎。對我呢啲唔想同人逼又唔多願排隊嘅老女人嚟講，舊式糖水鋪甚至係涼茶鋪都係揾甜嘢食嘅好選擇。呢間裝修行涼茶鋪路線嘅傳統鋪頭，本業係賣金錢龜膠，同時有賣中式糖水同糕點，提餐牌仲有粉麵食添。喺開心果潮流未出現之前，佢哋已經賣緊開心果糊同開心果糕。根據鋪頭自己嘅講法，呢度用嘅係伊朗開心果，所以唔使落色素都青到鬼口水咁。我叫咗碗熱嘅開心果糊，食落厚身得嚟，非常之滑。不起咁撚結，以為會有超濃嘅果仁味，可惜我條脷太鈍，擺入口反而聯想到澱粉兩隻字先。我覺得佢唔似加咗啲乜粉蜜粉落去夾硬整結佢，但係開心果味、果仁香同甜味都比我想象中淡一截，唔係嗰種大巴大巴升埋嚟嘅開心果甜品嚟。不過放心，見到咁綠嘅提示，再冷靜啲嗒，你一定講得出佢係開心果味嚟㗎。要我揀嘅，寧願食多啖同場嗰嚿芝麻糕，陣味非常 old school， 咬落冇篤落咁爽，質地亦都唔似大菜糕，口感濃郁之餘，仲飆到用芝麻磨出嚟嘅顆粒感。佢係接近舊式糖水嗰隻甜膩，就算細細嚿食完都夠甜夠滿足啦。好多時飲茶呢樣篤下，嗰樣又食下就飽咗，唔會有幾多 quota 嗌甜嘢。今次專登入點心鋪食甜品又幾好玩㗎喎。除咗 menu 上面寫到明嗰5款，我覺得 under 包包嗰欄嘅奶黃包同馬拉糕都係甜品嚟啫。細個飲茶好中意掠住叫倒吸出嚟心形嗰種茶樓芒果布甸，想喺呢度食得返，可惜得到嘅只係麵包鋪 style， 食落好普通嗰種。香芒奶黃卷個名隔離 mark 咗心心，係餐廳推薦嘅甜品嚟，正正常常芒果夠口肉。不過抽到嗰嚿香芒唔香，食落冇一嚿同奶黃有關係，俾我就唔會推薦啦。我個心心反而想 mark 俾呢碟古法炸蛋散，收大約中點嘅價錢，估唔到上台會咁撚大碟。佢唔係硬刮刮實的的厚搭搭嗰種硬脆蛋散，相反條條都炸得好鬆，做到一層層嘅空氣感。咬落又鬆又脆，而且好有層次。糖漿食落唔似老土麥芽糖，落得都唔算重手。面頭加咗椰絲、芝麻同粗粒紅糖，本來以為係鋪頭嘅創意嚟，一問先知以前嘅蛋散都會有炸嘢喺面。聽講舊時更加會落埋花生碎添。佢只係你睇畫面都想象到嘅傳統味道嚟，但係難得仲有鋪頭用手整呢啲唔值錢嘅嘢，又炸得唔錯，所以都想話俾你哋聽。同場戶蕎麥茶真係幾好飲，仲要見到難得用打得爛嘅亞中裝嘅中頭飯。呢間點心喺遊客之間似乎出咗名好耐，不過嗰日去感覺小紅豬唔多，氣氛唔係嗰啲我會走頭嘅渣人鋪頭嚟。我諗住下次想食點心就過嚟翻兜，唔知你哋又有冇食過呢？豆腐花可濃可淡，仲有少少蛋白質，明明係唔錯嘅甜品選擇，但係我就成日數漏佢。沿路向花墟方向行，會經過呢間豆花鋪。嗰日數到餐牌有19款甜味豆花咁多，為咗畫面先揀藍色豆花嘅啫。實物比畫面藍啲啲，不過隻藍色偏灰通，唔係好上鏡。有色嘅係蝶豆花糖水嚟，食落同普通糖水冇分別。呢隻味仲要得凍嘅揀，冇得嗌熱嘅。總括嚟講冇伏，但係下次我就會嗌其他啦。同場呢碗上海鹹豆花反而仲值得講多兩句。熱豆花上邊鋪咗粉麵鋪紫菜、蝦皮、榨菜同芫茜，汁水令我諗起雲吞麵啖湯，同時又有啲似阿媽煮麵俾我食嗰陣夠撈嘅豉油糖溝水湯。
我本身用平時見開有油炸鬼嗰種鹹豆漿嚟想像佢，結果食落陣味一啲都唔似。雖則我形容得唔係幾好味咁，實情呢個組合加埋好夾好合理，香到唔覺唔覺就懟晒成碗。係我會翻兜嗰隻好味之餘，更加令我開始對鹹豆花好有興趣添。我唔會話呢度啲豆花豆味零舍濃，或者比其他地方嘅滑好多，不過一定唔係稀溜溜，唔知啲豆去晒邊嗰種。嗰日試咗杯熱嘅薑汁豆漿，我同滑嘟嘟都覺得少甜得嚟，薑味夠濃，幾好飲。行過我會再入去食豆花飲豆漿，佢哋碟腸粉就唔使預我啦。派得甜品主題冇番茄蛋糕，好似講唔過去。嗰頭酒吧街呢幾年開咗啲 cafe 都有蛋糕食，今次想講下呢間易啲酒樓眼嘅法式西餐先。我嗰日下午茶時間嚟，覺得好好坐，頭頂啲燈仲幾靚，嫌啲出名 cafe 坐唔耐，同隔離台又近到唔好意思講八婆嘢嘅，可以留意下。餐牌有啲唔係周街都係，又好有法式風情嘅甜品，我一眼就睇中咗腐乳巴斯克。腐乳味嘅芝士蛋糕唔係得佢一間有，不過喺我試過幾間入邊，佢算係我印象特別深刻，零舍想翻兜嗰嚿嚟。上台唔使控幾埋，已經聞到嗰陣腐乳獨有嘅鹹香味。比起山泥傾瀉式嘅流心，我更加欣賞呢種中間半固體嘅原生巴斯克。近蛋糕中間位口感軟滑，邊位唔只有另一種挺身啲嘅濃郁口感，嗰隻香而唔濃嘅焦香味令到腐乳嘅鹹香更加突出。唔係呢一棘，食落味道同質地都咁有層次，真係好難得。腐乳芝士有為對方加分之餘，我覺得佢甜度同蛋糕質地都處理得好好，係嚿未食覺得貴，食完覺得值嘅蛋糕嚟。同場叫多咗件拿破崙嚟試，入邊夾住紅棗味好明顯嘅 pastry cream， 仲有唔少楞住桂花果醬嘅雪梨粒粒，連埋嗰幾塊酥皮，食落質地好法式，同時味道好中式，好鬼得意。食得出係一件有心機、技術加心思嘅甜品，但係好似滑嘟嘟咁，覺得拿破崙就應該重吉士、芒果同牛油味嘅，未必食得慣。呢種唔係咁大路，要 depth 鮮明嘅口味，我就唔敢推得咁大力啦。因為佢對甜品嘅認真，又肯整啲食落真係甜嘅甜品，所以心喐喐去食翻餐。唔知有冇人食過，可以話我知，嗌貴啲值唔值呢？既然去開花墟嗰頭揾食，不妨做埋免費仔，入花墟打個 round，拎埋份禮物仔走。嗰區有間社企，想多啲人親身入花墟，用腳行用眼睇，所以搞咗個吸引仔活動。去花墟是但一個指定地點，拎到明信片同地圖之後，跟住指示去雲綠本印仔站，吸齊綠色印，完成成幅圖就可以去換禮物。唔同禮物站換到嘅嘢唔一樣，聽講有出現過盆栽、種植套裝同鮮花等等唔同嘅禮物。嗰日喺主辦機構換緊嘅係大大盆嘉樂花，我玩完就拎咗紮姨姨話叫美女嘅花花返去。呢啲拎分定搞嘅活動，當然明信片同禮物都係有限噶啦。做得免費仔就唔好咁貪心，誠實啲，一次拎一份就好啦。冇錢收都想同大家分享，除咗因為我真係一個文青，中意玩呢啲嘢之外，係見花墟嚟緊會重建，私心想多啲香港人記得佢正正常常做到生意，本業仲係賣花個樣。希望多啲人去行下望下，更加想大家關心下花墟重建係乜嘢一回事，聽下市建局講嘅古仔同居民商戶講嘅版本有乜嘢唔同。皆因香港咁 Q 細，其實冇乜係香港發生嘅事係影響唔到香港人，唔關你事噶。見你咁乖睇到呢度，偷偷地話埋俾你知，花墟入邊有間幾特別嘅 cafe，嗰度外邊賣花賣盆栽，行到最入就見到有得坐嘅部分啦。話佢特別唔係因為嗰度嘅文青裝修或者零舍多日本進口嘅植物花器，而係 cafe 電話信號收得好差之餘，仲要冇 WiFi， 寫到明想你睇下書傾下偈，欣賞下啲花。嗰度啲位唔算闊落，但係坐得安樂又舒服。我叫咗件 banoffee pie pat cream 輕盈得嚟，微甜有奶香，啲蕉夠大粒，餅底又夠厚，可能有人會欣賞。不過對我嚟講唔甜得太過分，覺得佢個焦糖醬唔夠多，唔夠甜又唔算香，所以有啲失望。睇 review 似乎嗰度啲蛋糕成日轉款，有啲人你食過嘅睇落好似好食好多咁啫。咖啡出嚟行兩步，仲有條雀仔街，平時唔係行開呢頭嘅，未必會醒起有笪咁嘅地方。
雖然話嚟緊花墟重建計劃唔關佢事，但係行入去就預示到佢唔會永世都存在。趁行過嘅入去望多兩眼都冇壞啊！咖啡中式豆花同西餐甜品，連點心鋪都影埋啦。呢條為咗香港拍嘅片，好似都應該提下港式甜品啊！嗬，我心目中嘅港式甜品就係 Y2K 年代嘅松記、滿記同許留山。你或者覺得個 menu 勾勾地，不過想當年我同啲 friend 都唔知食咗幾多碗啊！咁啱花墟個頭有間松記，又坐低懷緬下。記得椰汁糕曾經要白涼粉大大粒咁咬落又滑又彈，邊似得而家嗰啲碎濕濕仲稀溜溜咁啫。menu 冇再提從前嘅招牌忌廉奶，嗰日甚至嗌唔到奶黃湯圓呢粒想當年嘅王牌。我覺得唔係港式甜品唔再好食，只係呢個牌子真係變到我唔認得咁嘅樣啫。如果你哋知邊間港式甜品屌得過，記住留言話我聽啊！喺太子旺角揾食，好易唔記得花墟一帶。希望咁樣提一提，就算你下次揾餐廳唔係去嗰頭，都會諗起嗰啲你冇幾可行過嘅角落頭。比起喺電話碌到，自己用腳亂咁行發掘到嘅正嘢，真係會好食啲㗎。